大家好，我係 Shu 啊，又嚟到平民玩車 Track Day 嘅時候，今日嚟到麻省呢邊嘅 Prima Motorsport Park。喺呢個月裏面咧，我跑完WGI 嘅時候咧，我就去咗做少少游水更新啦，換咗 Spark Plug， 換咗 Transmission Oil， 換咗 Diff Oil， 跟住仲裝埋一個Oil Pan Buffer。咁樣咧就防止我部車喺過彎嘅時候咧就食唔到油，咁令到個引擎就爆雞咁啊！就呢個月就做咗少少呢啲小更新。咁咧今日天氣非常之好啦，大家見到。咁我希望就玩得開心啲。我剎車就應該就快冇㗎啦，咁樣可能再希望跑埋今日或者跑埋下一場就可以換剎車。希望捱埋啦，捱唔埋就要換剎車啦咁樣。係啊，頭暈慢啲嚇，頭暈慢啲。第二句，人冇事先有機會做到世界冠軍。個人冇事咪好咯，冇事先做到世界冠軍噶嘛。我要買 GTR 佬。係啊，人冇事先做到世界冠軍啊！着咗呢件衫嚟。咁啊，呢條賽道咧，亦都係稱之為北美嘅秋名山啊，因為佢係9曲13彎，非常之多彎啊！呢個係依山而建嘅一條賽道嚟㗎。哇，係你睇今日天氣幾好，幾多人？今日要跑嘅賽道位置於麻省 Prima Motorsport Park， 佢係一條依山而建嘅賽道，全長大概2.3英里。而我今日會跑嘅係逆時針方向，佢全長大概有15個彎道。低速彎為主，好多人都會話呢條係北美秋名山，我已經急不及待，快啲落場砌翻2轉啦！依家就過多10零分鐘咧，我就可以真正跑我第一支啦。好正，好正！希望我可以做到拓海而唔係下海啦。我頭文字啲啊，我頭暈字啲啊。我要買 GTR 佬。但係你琴晚爭啲死噃。我尋晚如果揸 GTR 佬，我使炒。你揸 GTR 死咗啦。我要買 GTR 佬。哇，正啊！你睇下今日幾多車跑，全部都係 Intermediate 嘅組嚟㗎，今日一定會大塞車啦。我都好期待，依家即刻出發啦！好，終於出發啦！依家，哇，咦，我做咩行咗出去啊？哎呀，我又唔記得咗，唔可以咁快行出去添，過咗白色線，一定俾人黑旗啊！嗱，睇下前面個工作人員，佢指緊我黑旗，但係我嗰陣時仲係未知道，原來佢係指緊我嘅，我未知道我幾時犯咗錯。哇！翻到第二個圈，佢仲係指緊我黑旗喎，咁我就覺得應該係我嘅問題啦，咁我就決定翻 pit 度睇一睇係發生緊啲咩事。好啦，呢度就表演下點樣係 F1 入 pit， 講笑啫，我唔係 F1 啊，我揸緊普通車啫。收啦，根本就冇人以為你係 F1。好啦，埋到站個姐姐都即刻過到嚟話：喂，靚仔，你知唔知你啱啱都犯咗啲咩錯啊？跟住我就話：我唔知道啊，我啱啱做咗啲咩事啊？點解咁快舉咗我黑旗啊？你啊，啱啱出去嘅時候呢，太早過條白色線啊！你應該要過到 Turn 2完咗個白色線先可以拉出去啊！所以我哋咁樣叫咗你翻嚟。同埋呢，你個鏡頭唔可以掛喺個頭殼頂嗰度啊，應該掛喺頭盔裏邊先得。不過算啦，今次就俾你走啦，快啲走啦，拜拜。頭尾又搖擺，漂移境界，咁就玩完第一節啦。啱啱跑第一節超好 feel 部車，完全係唔推頭啦。可能上次推頭嘅原因係因為又落雪又落雨，嘰哩咕嚕咁樣咧，部車先推頭。今日部車咧唔係太推頭啦已經。但係我就啱啱跑完第一節啦，咁就發現咗一個問題就係、停咗車之後，我唔知佢滴咗啲油啊定係水，因為啱啱我換咗嗰個油底殼啊咁樣，我要跑多一轉先知道係咩問題。我希望係水啦，因為我而家睇咧，佢下面就冇滴任何嘢嘅，咁我覺得應該係水咯，唔係油。如果係油嘅話，我就應該就唔跑噶啦。咁啊，希望佢係水，我跑多轉再睇下。部車 feel 到係冇問題嘅 ，OK 嘅。咁啊，好玩。同埋呢條賽道，我覺得係真係揸落去嘅時候，就真係發現係所有賽道最高個難度係數最高，唔係咁簡單。因為所有彎佢全部都係大癲啊，大癲！我只可以講係大癲形容。咁我而家嘅第一節嘅成績就係2分05啦。咁下一節希望喺前嗰半段啲彎度做得好啲啊，咁啊啲彎心食得靚啲啊，唔好咁急，唔好咁遲剎車咁樣，啲線走靚啲咁啊，呢個就係我第一節嘅心得，咁啊就期待下一節。啱啱你頭暈喎，
我本身咧 expect 咧，因為咧上次同佢落完場，我以為今次咧都好似上次咁啦，但係估唔到咧今次咁多彎位，即係又快啦。因為我本身咧都好容易暈車嘅，所以咧今次就勁頭暈。第二節你落唔落啊？唔落，唔會再落。唔會再落啦。夠啦，玩夠，體驗咗就夠啦。我睇下今日有咩車啦。今日有啊 S2000啦，一定係有啦。跟住第一代嘅86啦，跟住 Miata 第一代 Miata NA Miata M Power M3啊，跟住仲有 FL5，跟住唔少得嘅就係保時捷啦。呢部仲有部 Miata NC Miata， 呢部應該好快。當然梗係唔少得有 Supra 啦。仲有上次嗰部 Z4， 呢部上次都有見過嘅 Mini。後面呢部就係大尾翼上一代嘅 BRZ。呢度最後睇下部車有冇漏水漏油，然後就準備第二節啦。而我個鏡頭就放咗入去頭盔入邊側邊嗰個位置度，就費事啲工作人員喺度嘰嘰趌趌。哇！睇下呢度直線裡面有6部車塞車啊！今日真係好多人啊！頂佢個鏡頭冇綁實，跌咗落地下，仲要棘住晒我啲腳踏掣。哇呼！今日有人帶咗打邊爐嚟食啊！咁呢度30幾條友呢，就一齊食打邊爐，都唔好話唔正喎！執執執執執！而家就準備跑第3節啊！啱啱食完個飯，就翹硬咗條避震少少，睇下過彎有冇會好啲或者快啲。咁我今節咧就嘗試識下 traction， 咁啊希望佢過彎嘅時候就可以俾多啲動力我，咁我就唔使扯住我行。20 minutes later， 啱啱跑完第3節，我已經好努力咁樣 push 嘅啦。跟住咧，點知咧最快嗰個圈咧，我覺得最快嗰個圈啦，就有部白色保時捷喺度擋住咗我咯。咁啊，好可惜呢一節咧就係最多都係快咗1秒咁樣，最後係2分04。同埋我發現依家第3節我就已經少咗好多人啦，冇咁多人，我跑得舒服少少咯。下一節應該會再少人啲，因為啲人都開始翻緊屋企啦，啲人都 pack up 緊。後面啲人都撈緊呢架車上去啊！咁我就會跑埋第4節嘅，咁我跑埋第4節先會翻屋企。咁我就睇下點啦。呢條賽道我覺得目前為止都好好玩，真係好好玩，真係好有樂趣。嗰啲轉嚟轉去，跟住喺每個彎喺同部車度較勁，嗰種感覺真係好正啊！咁我對於我呢啲啱啱落場啊，啱啱學玩落 track 嗰啲咧人嚟講，我覺得呢條賽道咧係都幾好玩嘅，但係唔建議第一次落嚟啦，因為呢條 track 真係比較危險少少。因為我個 friend 佢頭先因為佢有個教練帶住嘅，跟住個教練諗住咧就揸，唔係諗住係個教練帶咗佢落去揸1-2圈啦，跟住個教練就將佢部車炒咗，咁啊都唔算特別傷啦，皮外傷，但係都心痛啦，戥嗰位朋友心痛啦，咁我就唔影出嚟啦，咁啊，因為費事啦嚇，咁啊就希望就下一次玩得安全啲，咁啊安全翻到屋企。
啱就跑完咗第4節啦，咁樣最後都出咗少少成績啦，未破2分，但係2分01差唔多，咁就估計就下次再嚟玩。哇！但係我咁多條係最好玩、最刺激嘅一條。頭1-2節咧係基本上係只要係摸熟悉條賽道，因為未嚟過啊嘛。咁樣第3同第4節就開始係慢慢識掌握到條 track 嘅節奏咯。戇鳩仔。哦，咁啊，係咯，剎車皮應該要換啦，咁啊其他嘢就唔需要，不過真係非常之好玩。好，咁啊就咁啦，好，拜拜。